家 model 身上着緊呢條裙呢，佢係一個吊帶款嚟嘅，但係你入面呢亦都可以襯我哋今期推薦嘅呢個 layering T 啦。咁你襯埋佢簡直係 perfect match 一 set，咁亦都有 discount，同時間可以配埋你屋企其他衫。咁我哋睇一睇佢近啲嘅 detail 先。咁呢條裙呢，前面胸嗰度呢已經有2條吊㗎啦，咁後面都有嘅。佢個布料咧係比較輕盈一點，唔會話覺得好焗熱嘅 layering。咁你見到佢下擺咧係不規則，好立體嘅，可以攤開俾大家睇一睇。咁啊，成個好靚啦。咁佢個邊位係又做到一個 wall edge 嘅 design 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呢一度亦都有做到一個索帶嘅。咁成件事咧係好有層次感得嚟啦，亦都好高調整度，因為佢條吊帶嗰個位置亦都有個扣，可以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嗰個扣位係啦。呢度 OK 可以俾大家調整到成個長度嘅。咁啊，所以150嘅朋友都唔使擔心。咁如果你話我中意玩多啲 layering 嘅，好似我哋咁樣，咁就唔襯喇叭褲，今期襯啲型少少嘅西褲加皮鞋，成個感覺咧都好靚㗎。